上次拍啲視頻去南京呢，就去完雞鳴寺呢，漏咗一個地方，就係呢個南京嘅城牆啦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補翻影俾大家睇睇啊！玄武門呢度呢，南京城牆呢度呢，就唔使門票嘅，不過呢，就要預約。咁啊嗱，去連埋啊玄武門啊，都喺呢度嘅。嗰個地方就好空曠嘅，就幾宏偉。嗱，呢度就睇唔到啊南京嘅城牆啦。咁我哋都有一路上到去上邊最上嘅，入邊呢，仲有一個空間啊，好大嘅啊，又擺咗副古箏喺度嘅。咁呢，嗱，呢度呢，一路上去有個地方呢，好似博物館咁嘅，影下以前啊，呢度係明朝初嗰陣時建嘅。咁樣呢，就保養得唔錯，因為後期都有修葺過嘅呢個地方。咁我哋喺呢度呢，就影下相啦，係嘛？嗱，就係咁噶啦，一路上去呢，同埋一路行呢，好長嘅都嗰個風景都唔錯。今日呢個天氣又唔錯，嗱，我都喺支炮嗰度影翻張相先留念。咁啊，今日呢就喺呢度呢，因為去完呢個雞鳴寺仲有時間嘛，走咗嚟呢度。咁啊，逗留咗差唔多個零鐘啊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點讚，俾個 like，多謝各位。